位午安，好歡迎大家嚟到收睇呢個 ITV Media 製作嘅飲食節目《有情有味》，我係吳永浩。今日教大家咧做一個羊腩煲。咁好多人都知道啦，羊腩炆嘅時間好長噶嘛，屋企咧實在好難做得到呢個菜式嘅。而家教大家個簡易嘅方法，只需要用電飯煲，幾個都有噶啦。用電飯煲就可以做一個好成功嘅羊腩煲噶啦。我哋炆羊腩咧，一般嚟講係用中國嘅黑草羊，呢個同我哋平時食羊扒啊、羊肝啊嗰啲有分別嘅。嗰啲羊咧係綿羊嚟嘅，肉質比較滑啲，同埋脂肪含量比較重啲。呢啲咧就係草羊嚟嘅，我哋叫佢黑草羊啦，佢係黑皮嘅。佢咧脂肪好少，同埋個肉就比較瘦，會實淨好多嘅。就呢個嚟炆啦。亦唔可以好似羊扒咁食喎，呢個就一定要做炆羊腩咁嘅做法㗎啦。呢種黑草羊咧，比一般嘅羊扒嘅綿羊咧係酥啲嘅，所以咧如果你連羊扒都食唔到咧，呢個草羊你個辟酥嘅過程做得唔好咧，一定食唔到㗎啦。好多人都怕羊肉酥㗎，雖然中意食，少少無妨。如果認真酥嘅話咧，都係食唔落嘅。咁坊間有千百個方法教你點樣辟酥味。例如用薑啦、甘蔗啦、馬蹄啦，咁但係咩方法都好啦，其實最好嘅只有一個嘅啫。如果知道最好嘅方法咧，根本唔使用第二嗰個㗎啦。咁以我經驗嚟計咧，我今日就會講個最好嘅方法俾大家。辟羊肉酥味最好嘅方法咧，就係用芫茜。芫茜咧可以同啲羊肉出水，如果個時間越長嘅話，個酥味去得越多嘅。如果你喺半個鐘頭左右嘅時間咧出水，佢差唔多啲酥味全部去晒㗎啦。但係當然去晒唔好喎，食羊肉唔似羊肉咧，亦都有啲人唔中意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控制佢出水嘅時間，長短就決定嗰個酥嘅味道留喺羊肉嗰度留幾多，或者去晒佢。芫茜咧成棵可以用嘅，根部都也可以用，根部都香一樣有香味，就只係同嗰個葉啊有少少分別。甚至會仲濃啲嘅。一般出邊嘅做法咧，就會將個根，即係下半截呢度啦，根連個莖啦，就抌落去出水，就將嗰啲葉咧，呢啲大家心目中係葉先係精華部分啦，咁啊攞嚟炆羊腩。我覺得呢個方法唔好嘅，我係反其道而行。點解咧？啲葉煲得耐，大家如果試過飲芫茜魚片湯咁啦。到飲到尾或者再翻煲咧，或者等第二日咧，嗰啲葉會變咗黑色嘅，個湯咧就會有啲深沉嘅顏色喺度。如果我哋擺喺羊腩裏邊咧，羊腩未必食得晒，或者要喺個煲度滾下滾下咧，芫茜嘅黑色就會滲透喺啲汁液裏邊，個汁咧就難睇啦。咁倒翻轉頭，我哋揾葉嚟出水，咁出完水之後洗乾淨啲羊肉㗎嘛，咁就咩色啊咩嗰啲葉嘅渣子都唔會見到啦，咁反而用啲根部我嚟炆羊肉，咁就避過咗嗰個影響汁液顏色嘅呢個弊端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會用芫茜葉同啲羊肉出水，出完水洗乾淨，就會將其他嘅配料抌落電飯煲度。配料有乜嘢咧？薑一定要啦，炆羊腩嘅薑一定需要嘅。香料裏邊有八角。桂皮啦、香葉啦、沙薑啦，仲有草果、小茴啊之類嘅都可以加入去嘅。咁問題咧，如果係加小茴啊、花椒嗰啲咧，佢碎啊，你就唔能夠由得佢咁炆，你要揾個袋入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花椒啊、小茴咧就碎濕濕咁黐住晒羊肉咧，你寫上嚟就咬到囉聲㗎啦。咁如果呢啲唔緊要嘅，因為啲大嚿啊嘛，佢唔會黐住羊肉上嚟嘅。呢幾種嘢咧就可以抌落去，就咁唔使包都得㗎啦。另外嘅配料咧，南乳一定需要啦，呢個炆羊腩啊，係人都知㗎啦。要加啲麵豉醬添。如果蒜仔咧嗰啲，我哋見嘅青蒜咧，你加唔加隨意啦，識隨酸片啊或者香芹嗰啲啊隨便加嘅。加菜嗰啲咧就，譬如糖蒿啊、生菜，你愛嚟做跟煲仔上咧，嗰啲你自己決定喜歡乜嘢啦。我哋只係教你炆好個羊腩嘅過程啫。
將呢啲所有嘅配料洗淨啲羊肉出完水，同所有配料抌落個電飯煲度，煲佢20分鐘到，滾起20分鐘到，跟住打開保溫掣，你可以翻工去做你其他嘅嘢。幾個鐘頭之後翻嚟，再撳翻着佢，都係10零20分鐘到，咁你差唔多個羊腍晒㗎啦，你就可以加入啲炸枝竹啊之類嘅，再燜翻佢。然之後起嘅時候先落菜，唔好太早落。但係枝竹咧都要煲大概10零分鐘嘅，需要早少少處理嘅。而家我哋將嗰啲芫茜葉同埋啲羊肉一齊抌落水入邊，呢個過程咧大概要最少10分鐘到，最長都係半個鐘頭，視乎你對嗰個羊嘅騷味要求去到幾多。如果半個鐘頭到咧，差唔多全部去晒㗎啦。但係如果係20分鐘到咧，或者10分鐘到咧，佢會保留少少嘅騷味喺度，或者普普通通中等嘅騷味喺度，就你自己取決你嘅喜好啦。由得佢咁一路滾，你夠鐘就攞翻上嚟得㗎。嗱，而家呢個羊腩咧已經出完水㗎啦，用芫茜飛夠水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同埋所有嘅材料抌落電飯煲度。本來咧有啲人就中意鏟下啲南乳㗎，但係因為咧南乳好容易受火會燶㗎。要好小心。咁如果家庭式，大家觀眾喺屋企做咧，就你甚至乎唔需要鏟啲南乳都可以嘅。我哋將呢啲配料啦，嗱，芫茜頭啦、薑啦、八角啦、香葉啦等等呢啲抌晒落個煲度。加埋羊腩啦。南乳啦，個麵豉，因為我哋呢個做法咧，嗰啲羊腩煲喺裏邊嘅水分咧係唔會乾嘅，我哋直情係用一個恆溫狀態咁坐住佢咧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校到個水咧啱啱好，唔好太多。咁亦都要啱啱要遮嗰啲羊面喎，如果咪露出水面嗰啲咧，就好難腍，好難熟㗎啦。咁我啊比較主張大家用湯嚟做啦，因為用湯做咧佢比較唔使點校味啊，又方便啲。咁如果唔係你落水都唔緊要嘅，咁個調味啊自己控制啦。咁我哋仲要加少少嘅酒啦，酒好隨意嘅，因為受高溫咧，啲酒精會走晒，所以唔會話驚辣過頭啊呢回事嘅。少少嘅豉油啦，跟住冚住佢，就用煲飯嗰個程式，
大概煲佢滾咗之後15分鐘至20分鐘到，我哋打翻去保溫掣，咁啊做自己嘅嘢。幾個鐘頭後翻嚟咧，再撳着佢滾佢15分鐘到，咁加埋我哋嘅要嘅配料啦，例如係枝竹啊，你知道豆乾啊，隨便加落去，滾透嗰啲嘢就即刻起嚟食。呢個時間已經夠腍㗎啦。嗱，即係行咗幾個鐘頭之後咧，又翻嚟睇翻我哋嗰煲嘢變成點嘅樣啦，咁而家唔好理點樣都好，首先我哋要撳翻着佢，煲翻滾先，因為佢嗰段時間睇保溫狀態咧，咁我哋要煲翻滾，都要煲佢大概10零分鐘嘅。呢個時間10零分鐘啱啱好，放枝竹啊啲配料落去咧，煲10零分鐘就掂㗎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煲翻滾之後咧，就將呢啲配料放翻落去。好簡單咁，10幾分鐘後咧，有個美味嘅羊腩煲出嚟啦〜